大家好，我係6D 班嘅陳月希。我今日要介紹嘅主題係正向教育徽號設計介紹。首先，咩係對稱圖形呢？咁我就舉一個例子，就例如我畫嘅呢個徽號啦。首先呢，佢係有一條對稱軸啦，呢條叫。然後呢，接完之後呢，佢係唔會有兩邊唔一樣嘅情況嘅。咁點解我話佢得一條對稱軸呢？因為佢接完之後係唔可以再對接啦。就算係打開咁樣接，都係唔可以嘅，會突出嚟，同埋兩邊唔相同啦。咁所以佢就係有一條對稱軸啦，淨係得。然後呢，我呢張設計嘅徽號呢，點樣配合呢個正向教育嘅主題呢？咁我就喺上面畫咗一啲圖畫啦，然後呢，我就畫咗一啲字嘅。咁我就畫咗關愛同埋鼓勵啦。關愛同埋鼓勵都係正向教育嘅行動。我嘅分享完畢，多謝大家。